嘅，有少少光頭㗎。咁佢會係啊，佢話佢3月4月5月，會問你攞㗎啦， 5月600幾，佢會俾個電話你聽係我嚟㗎。唔係我揾到唔在啊！你總之你企喺度得㗎，佢會揾你㗎。好啊！好嘛？打住咗3張單，我叫佢 cut 咗佢。我話我第7月我會同你交，啱唔啱聽啊？明哥，但係有啲錢唔係好似就翻嚟嘅，大佬真係吹咩會又我同佢上台，屌係咪先？你咁細個，哎大佬你講邊拍我有一吹，你真係〜啲上台嗰啲唔係簽死約嘅咩？可以話 cut 就 cut 嘅咩？我而家拗緊頭，我而家佢唔知氹我定係乜嘢啦，我唔知佢搞乜嘢。唔係，喂，唔係我俾個電話佢嘅喎。